啱啱做完街站，今日有個非常之開心嘅消息，同我當時一樣咁開心，約咗位好朋友同大家見下面。OK， 喂 ，hello， 嗱，我哋慢慢行入去啊。好，我哋入去啦。其實你哋係啊。Hello， 雪關。早晨，又見面啦，雪關。10年前左右啦，我當時仲係住喺觀塘區嘅。咁啊，每一日朝頭早去返工嘅時候咧，都見到一個後生女，係一位失明嘅後生女。咁點知10年之後咧，咁喺將軍澳嘅街頭有一日，我突然之間撞返呢個女仔喺將軍澳嘅過渡性房屋嗰度係居住㗎啦。咁佢哋話最大嘅首當其衝嘅問題就係住屋嘅問題。過渡性房屋當然係一個緩急嘅一個措施，但係始終對於一啲傷健嘅朋友，尤其是失明嘅人士嚟講，可能一啲無障礙嘅通道係比較欠奉嘅。咁佢哋喺過渡性房屋個環境亦都比較狹窄啦。咁佢哋亦都曾經因為咁樣而去跣親啦、跌倒啦。咁可能煮嘢食方面亦都未必咁方便啦。所以佢哋佢最大嘅心願咧，就係希望可以公屋上面上樓。喂，頭先又講咗一件好開心嘅事，我聽，不如你講下係有咩咁開心嘅事啦？開心嘅事咧就係張議員好犀利啊！不過我哋努力爭取之下咧，我哋12月就會搬啊！就會今次喺我哋據理力爭之下咧，房署同埋社署咧，亦都真係咧係即係體諒我哋嘅民意，就係嚟緊咧會搬出我哋嘅過渡性房屋，會搬去一間正式嘅公屋啦。我哋好近地鐵站，唔需要過馬路。因為而家咧佢哋住過渡性房屋咧，其實都要過一個 L 字形嘅馬路，其實都有啲危險嘅。嚟緊公屋充足嘅引路設施，咁啊有得煮食啊，亦都有得煮食，空間亦都大翻啲。咁啊非常之好，見面快先。Yes。對於佢嚟講，其實佢真係幫到就幫，因為好老實講，其實嗰兩公婆就唔係選民嚟嘅。我哋嗰陣時幫佢嘅時候係真係唔知道我哋會參加立法會選舉，佢真係憑住佢自己覺得幫到就幫呢個精神，同埋佢亦都覺得啊，我有咁樣嘅身份啦，咁就可以幫到嘅，就不如試下幫下啦咁樣。咁呢個其實令我都覺得都幾窩心啊呢件事，同埋呢個世界真係幾有緣分咯，係啊。嗱，見到呢啲地下咧好多引路徑咧，好充足啊，全部都係引路徑啊。唔係呢度最好啊，雪君，一條引路徑。係啊。你唔使再又要行左行右。佢呢度幾多尺啊？首先，呢度217，電視機呢邊，sofa 呢邊，跟住咧佢係哇，廁所好大喎。呢個玉屏咧，佢房署係送埋俾你嘅。係。係啊，今日乾濕分離啦，最緊。乾濕分離，因為佢本身去過渡性房屋嗰度咧，其實佢係比較窄啦個廁所。係啊。乾濕冇分離咧，試過一次跣親啊嘛。雪君試過一次跣親嘅。我哋兩個都試過。好似玩滑雪咁啊！係啊。喂，睇埋個廚房先。嗱，阿雪君你又可以講下點解明火煮食緊要？因為咧明火煮食咧，你開個爐咧又嗒嗒嗒嗒嗒，我會聽到啲聲音。聽到聲音啦。如果開火呢度啲火有聲音㗎，我都會聽到啦。係。反而電磁爐咧，我唔方便。係。我唔知道開咗未，或啲火大晒我都唔清楚。係。所以就我唔用到啦。係，所以對於視障人士或者失明人士嚟講咧，其實係明火煮食反而係方便同埋安全啲，因為第一聽到嗒嗒嗒嘅聲啦，第二你感受到溫度啦。獅子山係喎，哇獅子山喎，係喎喺度啊！喂，阿 Ken，呢啲有過千萬都買唔到㗎，真係㗎！你對住獅子山山頭，真係好好啊，其實。好好啊！12月搬咗之後，會唔會請翻 Chris 過嚟一齊 housewarming？當然會啦，佢得閒一定嚟啊！你邀請我，我都一定會過嚟嘅，話俾你哋兩位知。